而家屋企咧好多時候都煲粥炒粉、炒米粉、炒河粉都係呢啲啫。但係今期咧，我同大家分享一個咧豉椒濕炒牛河。乾炒牛河個個都知啊嚇，濕濕滑滑嘅感覺，亦都係幾好嘅喎。咁個材料有咩咧？買啲牛肉切咗佢啦，河粉啦、粗幼都冇所謂嘅。青紅椒、豉椒有辣椒，梗係有豆豉啦。蒜蓉就咁嘅材料，切咗辣椒，醃啲牛肉先。青紅椒咧，我哋咧就係切成菱形狀啦。然之後牛肉切咗片之後咧，醃一醃佢，糖啦，俾啲咁多鹽啦，俾少生抽，俾少少水，撈勻咗先。等啲肉吸收咗水分，嗰個肉咧更加滑掂啲嘅。兩下就已經索晒水啦。咁我哋又可以再落少少，充分一個攪拌之後咧，嗰啲肉片有啲起膠啦。咁我哋先至俾啲生粉，俾少少嘅啫。撈勻佢，然之後咧，我哋俾啲油封住佢，燒滾個鑊，猛鑊陰油啊，就先炒一炒啲牛肉先，啷一啷佢，攞翻啲凍油，我哋將啲牛肉兩邊炒佢先，定一定型。咁呢個時候咧，兩邊揦辣佢，爆佢 ，OK 啦，熄火，10秒都唔使，好似喺酒樓一個簡單嘅叫做走油嘅情況啦。隻鑊咧喺屋企唔好成日洗鑊啦，嗬，咁咧就可以辣啲油，然之後咧爆香嗰啲辣椒佢，炒香嘅辣椒佢咧，一陣間係豉椒濕炒河打芡噶嘛，濕炒嘅做法啦嘛，爆香佢，又倒起佢，咁啊然之後咧洗乾淨個鑊先，咁亦都係啦，猛鑊陰油，揼啲凍油落去，咁樣咧佢就盡量唔好黐鑊咯。就呢個時候咧，就炒呢個粉落去啦。咁啊，當然啦，唔可以炒得好有鑊氣。不過濕炒河粉咧，對鑊氣嘅要求唔係好高。乾炒牛河咧，鑊氣嘅要求就高啦。兩邊煎佢，慢慢炒興佢。炒嘅時候咧，唔好咁快落味住。嗱，啲粉咧已經有一定熱啦。我哋有個底味嘅，落啲鹽、糖，兜佢先。有啲人咧就話我加啲豉油落去嘅，其實得嘅，你唔落都 OK 嘅，一陣間落芡嗰陣時先落都得嘅。嗰個粉已經興啦，我哋就裝起佢先。粉底就已經炒起咗先啦。咁然之後咧，我哋打呢個芡啦。咁咧鑊都唔使洗啦，攞少少油落去，蒜頭豆豉起鑊。我哋揀原粒豆豉，爆香佢，俾埋辣椒落去。然之後我哋就俾水，你個水咧就唔使咁多，夠就 OK 啦。而家咁嘅水就差唔多啦。咁啊調味咧嗱，蠔油，俾啲糖，俾啲生抽，推滾佢。呢個時候咧就落少少濕芡粉，唔需要好結嘅。呢個時候差唔多啦，將我哋頭先啲牛肉倒翻落去。牛肉咧炒嘅時候咧就已經有成4、5成熟噶啦嘛。咁而家咧我哋滾翻起佢。咁呢個時候咧，嗱，打好芡啦，熄火就淋上去，將個芡。咁你話喂，我要整幾條菜心半邊得唔得啊？都得，可以嘅。呢個香氣撲鼻嘅濕炒牛河就完成啦。可能咧有啲熒幕前嘅啲廚神可能會噴我，人哋撈亂噶嘛。其實咧濕炒河冇規定一定撈亂，撈亂係均勻啲嘅味道，但係唔撈亂就好睇啲咯。冇對與錯嘅，其實冚上去咁樣淋上去都係可以嘅。提醒大家，芡汁唔需要太多，但又要有啱啱覆蓋啲粉濕炒。呢個就係好耐以前好流行嘅豉椒濕炒河。有時煲個粥炒個粉，亦都係一個好好嘅選擇嚟嘅喎。希望大家可以試下。同大家分享一個菜，就係我哋喺屋企好多人都中意食，又未必做得好嘅喎，就係咖喱薯仔炆雞。材料咧就係喺市場買凍雞髀，我哋今日呢度咧就5隻雞髀，大概係斤半重到，2個薯仔，跟住咧嗱最重要嘅靈魂啦，就係呢個咖喱，呢隻馬來西亞出嘅田師傅咖喱，上網就可以買，並且個配料表咧佢都好清楚。呢隻咖喱我用咗10幾年，好適合家庭嘅觀眾，因為我哋喺酒樓煮咖喱係好複雜，好似我哋酒樓嘅咖喱用成
20-30種材料去煮製，咁家庭觀眾好難做噶嘛。大概咧佢配料表咧，一包咧就可以炆3斤嘅雞，2隻薯仔、椰漿、高達牌、蒜蓉、洋葱件、椒件、薑片、葱，就係咁樣嘅配料嘅啫。而家我哋開始斬雞。薯仔切成塊狀之後咧，嗰啲雞咧醃一醃佢，嗱俾啲鹽啦，俾少糖啦，咁就俾啲油撈勻佢。因為始終咧肉類咧都仲要有少少底味嘅。我哋要首先攞啲油去炸一炸薯仔，就唔使太多。咁啲薯仔咧，我哋可以切開一嚿嚿之後咧，就分開幾次嚟炸，咁就唔需要咁多油啦。咁炸嘅過程之中咧，你盡量即係攞個鑊鏟喐住佢，就唔好俾佢黐底咯。其實佢炸薯仔咧好容易做嘅啫，嗱慢慢炸幾分鐘之後開始慢慢金黃，係嘛？一定要喺呢個時間要炸幾分鐘，火唔好太猛。你炸到佢表面咧有啲焦黃嘅時候，一陣間炆嘅時候咧先嗱，你冇經過呢個環節咧，懟落去炆雞嘅時候，嗰個薯仔嘅澱粉佢就溶喺啲汁度啦，咁就唔靚啊賣相。炸咗大概5-6分鐘到咧，佢啲已經開始越嚟越金黃啦。咁呢個時候就已經可以撈起佢啦。炸完咧，嗰啲油咧就翻嚟佢，留翻少少喺個鑊度。咁咧呢個時候咧，你就攞啲雞落去煎。睇喐佢㗎，開住個火燒下佢，煎佢兩邊，煎到金黃，煎佢大概1分鐘到，反轉佢，繼續煎佢，等佢定型收縮，定咗型就可以鏟佢啦。洗乾淨嘅鑊，重新起油。將嗰幾塊薑煎香先，煎香呢啲薑片之後咧，少少蒜蓉得爆香咧，跟住俾雞落去，就要俾嗰個咖喱啦。咖喱佢講好多話200克咧，就係炆3斤雞嘅，我哋而家係斤半雞髀，所以我哋落一半得啦。炒香佢。之後咧就抖香咗嘅時候落水落幾多咧？大概咧就係400克到500克。咁呢個碗咧，我大概就3碗啦。有時多咗少咗咧，我連再收汁。懟埋啲薯仔落去，一齊炆。佢呢個咖喱醬咧，佢勝在咧係唔使落任何味嘅。如果你話我想鮮啲嘅話咧，加少少魚糖我亦得。但係你話唔落咧，佢其實都係冇問題嘅。炆係咩時候咧？大概炆佢7-8分鐘啦，就炆到啲雞咧同埋啲薯仔咧開始腍，咁就 O K 嘅啦。加入呢個椰漿啦，嗱呢個又係靈魂之一嚟嘅。你冇椰漿嘅咖喱係冇靈魂嘅。大概係200克到，咁呢個碗咧大概倒埋一碗差唔多咯，大概係200克到。同埋啲顏色即刻靚啲咧，咁啊落咗嘅時候咧就開始大火去收佢啦，煮滾咧輕輕收一收佢，如果你汁多咧就開大少少火收一收佢，然之後將呢個洋葱同埋彩椒咧加埋落去，等佢襯托下個顏色係更靚嘅。咁咧啲汁多啲係可以嘅喎，唔需要話太少汁喎，啲汁我嚟撈飯係最靚嘅，佢唔需要太緊嘅，少少汁多啲汁係啱嘅。記住呢個咖喱醬係乜味都冇落過，我200克一包嘅咖喱醬，我淨係落咗100克，就斤半嘅雞，2隻大薯仔啦，加埋頭先水啊同埋椰漿，係冇落咁味，好簡單，唔需要調味嘅，好容易做。希望咧大家鏡頭前面嘅觀眾亦都可以試試咁樣去整咖喱雞，係咪好簡單咧？呢一期咧同大家分享一個叫咖喱炒米粉，有啲人話喺屋企。點樣炒米粉咧？尤其咖喱炒米點樣炒咧？其實好簡單，米粉、洋葱切絲、青紅椒切絲，加幾條葱尾咧，芽菜。如果屋企咧有肉片啊，你加又得，唔加又得，冇一個固定嘅準則嘅。米粉咧就買東魚排粉或者廣華牌米粉就得噶啦。好多時候如果米粉咧用凍水浸2-3個鐘頭，再瀝乾水嚟炒，當然呢個係好啦，有時間。咁冇咁多時間點咧？用熱水去淥其實都係一個辦法，我哋試試滾水落去，冚埋個蓋熄咗佢，就咁浸焗分半鐘。5 minutes later， 分半鐘時間唔使咁耐。而家啲米粉其實係未得嘅，但係佢靠最後嗰日焗，而家係80%，
最後嗰下咧先至焗到佢夠身。但係你浸到夠身嘅時候，一陣間炒就唔好炒噶啦。嗱，瀝乾啲水，跟住咧擠個碟度。呢個時候迅速封保鮮紙，封保鮮紙咧焗佢5分鐘。呢個咖喱咧攞翻嗰條馬來西亞出嗰條田師傅嘅咖喱醬咧，佢就會香啲，加少水落去開咗佢。當然啦，你話喂，我買田師傅唔係咁容易買啊咁樣，咁你喺街上買其他嘅牌子啦。但係國內嗰啲牌子係冇馬來西亞呢隻咖喱咁香嘅。咁嗱，而家開稀少少，唔好開到好稀，即係攞少水落去。如果你一劈咁樣，一間好難炒啊嘛，咁樣就 OK 噶啦。咁然之後咧，呢個時候咧加羹糖落去，開勻佢備用。咁呢個時候咧，我哋咧就燒起個鑊，嗰啲粉未得，焗一焗佢嘅時候，我哋炒咗啲配料先，輕輕爆得啦，唔使好耐。係，即係將嗰啲香味啊炒咗出嚟先。咁呢個時候香味出咗嚟啦，將啲芽菜都懟埋落去，炒到5、6成熟就 OK 噶咯。你睇下喳喳聲啊，就咁樣10零秒搞掂。依家啲米粉應該就差唔多嘅。而家可以感受到佢嗰個彈性嘅，啲油落去咧更加去疏散嗰啲粉咯，係咪有彈性咧？呢個時候啲粉咧就 OK 啦，攤凍咗先至炒。猛鑊陰油，燒興個鑊先，跟住落油。咁為咗嗰個粉好睇啲咧，並且咧唔容易黐鑊咧，一陣間我哋打隻雞蛋落去，到時連埋粉一齊炒。咁啊，將啲蛋懟落去，咁啊將啲粉好落去炒。炒起佢先，逢親炒粉咧一定要夠鑊氣。酒樓咧炒粉咧，肯定個鑊氣咧就比屋企要好啲嘅。但係你話炒唔炒到咧，其實都可以炒到嘅，只不過話個條件所限冇咩啫。咁呢個時候咧就落啲咖喱落去。呢個田師傅咧，佢已經有味噶啦，咁我就唔使加其他。但係如果本地嗰啲咖喱咧，佢就要加喎。本地嗰啲咖喱咧有少少鹹，但唔係好夠味。但我而家落呢個咧，基本上係會夠味嘅。咁如果想均勻啲咧，亦都可以咁樣，大家咁樣燉一燉、炒一炒嘅，即係養散佢，等佢嗰啲咖喱同啲米粉均勻一啲咯。係咪已經嗰個顏色同嗰啲香味咧已經出晒嚟啦？而家夠鑊氣啦！嗱，而家呢個時候咧，就會將頭先炒好嗰啲洋葱絲啊咩剩嗰啲咧加埋落去啦。因為頭先咧已經炒咗5、6成熟噶啦。再落去嘅時候咧，頓時咧嗰啲料頭嘅香味咧就會出嚟啦。炒晒佢先。咁你話屋企炒唔炒到咧？一樣可以炒到嘅，只不過咧就嗰個時間會耐少少。並且咧唔好咁大鑊，細鑊啲。如果唔係大鑊嗰頭咧就冇鑊氣噶啦。咁呢個時候咧可以熄火，得起聲啦。咖喱炒米粉就 OK 啦，係咪好靚仔咧？所以話咧，呢啲喺酒樓上食到嘅，喺屋企其實一樣可以嘅。由煲粥炒個咖喱米，亦都係一個唔錯嘅選擇嚟嘅喎。下一期我教下大家點樣煲鹹雞粥啦。鹹雞粥搭呢個咖喱米咧，就真係絕配啦！一樣好得，一樣香。大家豉油雞、白切雞、鹽焗雞就食得多啦。我今日咧同大家分享一個水晶雞。水晶雞就起源於客家嘅。客家菜特色乜嘢啊？重味多汁啦，容易撈飯啊嘛。所以咧，水晶雞一定係原汁原味，原汁原味又有雞味嘅雞，一定係要揀隻靚雞啦。選材當然係關鍵啦。咁我哋酒樓咧係用湛江嘅安鋪雞嚟做呢隻水晶雞俾大家。你睇睇呢隻雞。已經起晒雞釘，證明捉晒日嘅啦，已經係呢一隻雞咧4斤幾，湯乾淨，佢都仲有成3斤重噶。整呢隻水晶雞咧，其實材料就好簡單嘅啫，其實家庭都可以做得到噶。雞粉、糖、靚嘅花生油、鹽、雞汁，仲有少不了一個鹽焗雞粉啦，薑同埋嗰啲葱段。而家咧就同大家講講嗰個製作過程。先將一包鹽焗雞粉放落去，開咗個汁先。跟住咧，大概係放呢個雞汁2匙羹度，鹽咧大概係1匙羹，雞粉亦都1匙羹，糖亦都係1匙羹。呢個土炸嘅花生油啦，放埋一齊，撈勻佢。
煎一隻雞嘅時候呢，都有佢關鍵之處喎，一定係要將厚肉嘅地方，譬如雞髀啊，將佢搲搲篤穿佢先，睇佢更加之入味。譬如呢個胸肉啊，咁我哋喺呢個位置就要吉吉佢。好，咁啊，我哋而家呢就開始落味，先將嗰啲雞汁攪翻勻佢先，然之後放入個籠度，均勻咁樣搽勻佢，厚肉嘅地方呢搲搲佢，更加之入味。嗱，頭先我哋呢個位置呢，個胸肉位咁咪篤穿咗嘅，嗱而家就入晒味落去啦。咁啊，而家剩低呢啲呢，就愛嚟醃醃個雞身。而家剩低呢啲唔好浪費啦，就放落個籠度。咁我哋就完成咗個粗加工嘅過程啦。醃佢大概1個鐘頭到，咁我哋就可以攞去蒸。1個鐘頭醃好咗啦。而家教大家一個小妙招啊，將啲骨鬆一鬆佢，將呢個腳向下反佢，將令到肉質更加之鬆，更加之入味。另外呢，趴上嚟嘅時候呢，唔會反。放落個盤度蒸之前呢，仲有個小妙招嘅喎。先將啲薑葱排喺度，出邊啲師傅唔會教你嘅喎。將呢一個髀輕輕撳翻扁佢，咁呢個雞形就靚啦。咁佢就唔會兩邊倒啦。雞頭呢，反過嚟，咁就可以攞去蒸啦。大概蒸25分鐘。響酒樓蒸雞呢，22分鐘就得啦，因為我哋個蒸汽餐夠高溫啊嘛。如果喺屋企呢，就要蒸多3分鐘，因為佢哋嘅蒸汽嘅量同埋蒸汽嘅溫度達唔到我哋酒樓嘅溫度。22分鐘嘅雞就出爐啦，哇，聞到都香啊，香到！你睇啲雞皮，個靚嘅雞呢，佢蒸出嚟自帶雞油。各位粉絲，你哋睇睇，又有雞油啦，雞本身嘅汁啦，個雞味啦，融合埋一齊㗎啦，白飯撈2碗啊，趁熱食先好食喎。試隻雞髀食下先，雞髀打係牙較軟啊嗱，舔一舔個汁先，你睇下，哇，漏晒雞汁，你睇睇，師傅話滾水拿2扎要，哇，神仙都企唔穩啊，入晒味，好食唔難做，你都可以翻去試下喎。如果你按照我呢個做法，你做唔出呢個效果，唔好食嘅，你喺評論區鬧我。